我鍾意巴黎。週末得閒。去機場要幾耐？呢間餐廳有咩好食？找少咗錢。燒肉要半肥瘦。你放工未？好啊。好飽啊。我驚曱甴。我 WhatsApp 你。公司有 internal transfer 機會。小組討論時間。set 個 reminder。你最近點啊？今朝有冇帶書？雞翼要辣嘅。牛腩麵要粗麵。邊度有超市？唔使客氣。你覺得自己進步咗嗎？遞咗 resignation letter 未？聽日 deadline。小測範圍係邊幾課？我住喺九龍。唔好再犯同樣嘅錯。你鍾意食咩點心？你要 enhance 多啲 skills。我暈車浪。你有冇睇過呢套戲？俾現金。可唔可以換過？你有冇養寵物？叉燒油雞飯。聽日要交數學作業。可唔可以平啲？我下次再嚟。幫我影張相啦。填咗放假申請表未？我哋去行街啦。記得拎醫生紙。記得拎醫生紙。放學後有合唱團練習。你覺得自己講得點？你有冇玩電子遊戲？幫我影張相啦。你有冇養寵物？唔該，幾多錢？我朝早9點返工。你進步咗好多。分開單。下堂要轉課室。今個 semester 有幾多科？個客改咗 appointment。早晨，你今日點啊？呢度食，唔該。你支持邊隊波？唔該，幾多錢？呢度有冇地鐵站？我哋去飲茶啦。俾老師罰留堂。去機場要幾耐？我要請 sick leave。你放工未？第一堂係咩科？可唔可以平啲？你都要保重。收唔收信用卡？要半隻燒鵝。我每日學1個鐘。等咗好耐啦。